今日係2022年8月9號中午12點嘅時間，因為已經開始放暑假咧，好多人都冇坐喺深圳。由於暑假嗰個關係咧，今日都用咗成10分鐘先至可以過到關。咁可以望下佢點樣，好多人喺度出過關。好多人出嚟咧，就往兩邊方向坐地鐵啦。咁樣咧，或者嘅話咧，除咗坐地鐵之外咧，咁亦都可能係有坐呢個唔同嘅車去其他嘅地方。非常之多人，非常嘅多人喺度等呢個嘅網約車。望咗車站旁邊咧，咁咧亦都有一個公交車站嘅，咁都可以坐公交車去深圳南山附近啦，或者其他深圳地區嘅一啲地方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，咁公交車站咧，處於元朗灣，咁樣望出去咧，就係深圳灣公園，深圳灣文創公園同埋呢個沖繩啦。天氣非常之好。咁咧，如果大家平時翻嚟過來旅遊坐旅遊巴咧，就沿住行人天橋一路行到最尾咧。最尾之後咧，呢度就有個電梯。咁樣電梯下邊呢個嘅停車場咧，咁就係放旅遊巴上落載呢個接載旅客。咁樣望到呢個旅遊巴停車場旁邊咧，就係一個細細嘅洗手間。咁呢個洗手間咧，第一細啦，第二冇冷氣，同埋咧個環境係比較差啲嘅，特別係天熱嘅話咧，咁就唔係太理想，所以一般都唔建議用呢個洗手間嘅。咁樣咧。由呢個行人天橋行咗落嚟之後咧，跟住咧，我哋就慢慢沿住呢個位置，行出去路口，咁我哋就好快可以行到去寶能柯斯廷呢個商場㗎啦。咁好多電動車啦，包括我嘅電動車啦，同我朋友嘅電動車咧，咁亦都會停喺呢一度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玩電動車嘅朋友咧，咁下次亦都可以同大家介紹下咯。一路行出去呢個路後咧，咁樣轉左過馬路，跟住就好快可以行去關口就近嘅寶能柯斯廷商場㗎啦。咁樣咧，如果行人天橋穿過呢個位置之後，行到嚟呢個 T 字路口，咁行到嚟呢個 T 字路口之後咧，再呢邊過馬路，咁就可以去到比較近關口嘅一個商場嘅。咁樣咧，過咗呢個紅綠燈之後咧，再慢慢行過嚟呢邊，跟住過埋呢盞嘅紅綠燈轉右。咁樣咧就嚟到呢個路口之後咧，再轉右，咁直行就到㗎啦。咁如果頭先咧唔喺嗰個燈位過馬路嘅話，喺呢個燈位過馬路直行都可以嘅。咁樣直行咧，行到嚟呢度咧，經過呢個河邊呢條橋啊，經過河邊呢條橋之後，過埋對面馬路咧就到嗰個商場㗎啦。咁樣咧，沿路一直慢慢行咧，咁就嚟到最近關口嘅其中一個商場寶能柯斯廷。咁樣呢個係北館嚟嘅。咁另外啦，如果行過去左手邊咧，咁前邊仲有一座嘅，咁嗰個就係南館嚟嘅。咁兩個館，北館同南館咧，咁有天橋啦，同埋呢個行人隧道都可以通嘅。咁行到入嚟北館之後咧，
咁啊可以睇下呢個商場有咩食。咁首先咧，呢度咧就有一間好出名嘅野人先生，跟住喺對面嘅話咧，對面呢度有間食甜品嘅芋甜甜，係啦。咁芋甜甜嘅話咧，食呢個芋頭好出名嘅，咁甜品唔貴啦，味道亦都可以嘅。好，咁另外咧，呢個以前過超市嘅位置咧，咁而家就做咗一個書店啦。咁啊，旁邊如果喺度買書啊、購物嘅，亦都可以喺呢邊 coffee shop 嗰度飲咖啡、睇書、休息咁樣嘅。就係呢一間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先上樓上睇下上邊有咩食先。咁樓上咧，咁呢度有一間咧好出名食呢個椰子雞嘅。咁望到個牆都好多獎狀，跟住呢度有一間食特色西餐嘅。咁望到裏邊嗰個佈置環境咧，咁啊亦都好靚，好大自然嘅氣息。咁樣咧喺 L 2呢層咧，咁啊有條行人天橋啦，咁直接行過去南邊嗰邊嘅。咁呢度除咗行街食嘢之外咧，亦都可以有地方可以做呢個按摩放鬆嘅一啲地方。咁另外呢度有間極豪庭啦，咁亦都係一間特色餐廳。望到入邊呢個裝修亦都好靚嘅。咁呢度咧望落去咧，亦都望到下邊中庭嗰度有好大嘅波波池啦，咁係俾小朋友遊玩嘅。咁上到 L3呢層咧，有一間好出名飲茶嘅餐廳叫飯樓，望到咧好多人喺度排隊啊、等位咁樣嘅。咁飯樓啦，呢間餐廳亦都咧獲獎無數嘅，大家可以望下。咁樣如果中意食嘅 L3呢層都有間辣可小炒黃牛肉嘅。咁睇翻個餐牌啦，價錢都好合理嘅，唔會話好貴嘅。咁喺 L3呢層咧，咁仲有間鋪底撈嘅。咁喺等位嘅時間咧，咁譬如女士咧，亦都可以喺度做下美甲啊嗰啲咁樣嘅。咁呢間咧潤源四季椰子雞，咁都可以望到啦，獲獎無數。咁樣咧嚟到呢個 B 一層咧，咁啊亦都有一條隧道啦，行去南邊嗰邊，同埋行到奧呢超級市場。咁如果中意睇戲嘅朋友咧，亦都可以落到嚟 D 一層華誼兄弟影院呢度睇電影嘅。咁樣咧就喺影院對面咧，咁就有間農間嘅好出名嘅湖南菜館。有一間喺深圳好多分店嘅福客麻辣燙，咁啊食煲仔飯嘅，食煲仔飯嘅，咁呢度都有嘅。馬永記啦，咁啊食蘭州拉麵嗰啲嘅，咁都可以嘅呢間。咁樣呢邊咧就有一間食咧貴州酸湯火鍋嘅。隔離嘅話就好出名嘅牛角啦，牛角、披薩克。同埋呢個咧客魚，咁樣呢度都有食。咁樣咧呢度就仲有間鮮談啦，咁啊食魚嘅。另外咧呢度有間天宜興啦，咁啊食蒸餃嘅。裏邊嘅裝修亦都幾得意幾靚。咁但係咧食過一次，質素普通啲。落到嚟下邊呢層咧，咁就有間新泰。食川菜嘅。咁喺新泰義嘅隔離咧，咁亦都有間探魚嘅。唔使多介紹啦，探魚。喺探魚對面咧有間農莊，咁裝修咧好特別嘅，咁啊好似喺個園林裏邊用餐咁樣啦。咁呢間咧我自己都成日食嘅，價錢合理啦，味道又好。咁我身邊亦都好多朋友都中意食嘅。咁咧隔離咧呢度有一間咧近年喺深圳都好出名嘅翠先生啦，食中山脆肉丸嘅。望到嗰邊嘅魚缸啦，望到個魚缸裏邊咧，咁亦都有好多好大件嘅脆肉丸喺度。咁睇翻佢嘅裝修啦，咁都好明亮乾淨。咁
望到呢間咧，咁啊回轉壽司啦，睇到佢個名咧，諗翻起以前香港嘅魚肉壽司。咁樣喺北館咧，除咗多嘢食之外咧，咁佢裏邊咧亦都有個啦呢個極速賽車俱樂部喺度玩呢個卡丁車。咁可以望到裏邊個場啦，咁就唔算大啦。咁樣咧，呢度有間食順德菜嘅大型樹下，咁還可以啦。呢間普普通通，但裝修就幾靚嘅。咁樣咧，呢度有間啦文華港式茶餐廳嘅。咁樣啦，呢度咁大型嘅商場啦，咁啊點少得百合里啦？咁啊呢度亦都有一間好大間嘅百合里喺度嘅。咁另外呢邊咧有間專係食呢個蓮藕為主嘅一個菜館啦。咁樣咧，呢度咧有間奧利超級市場嘅，但係建議大家行啦，因為咧啲嘢又貴啦，服務態度又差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仲有好多其他超市咧都比呢度抵嘅。咁啊，千祈唔好行呢間黑店啊！喺南館咧，一入嚟之後咧，左手邊呢度就有間優大叔。咁優大叔直行咧，咁隔離咧就會有間瑞幸咖啡嘅，咁好出名嘅瑞幸咖啡。咁而喺瑞幸咖啡嘅對面咧，咁亦都有一間好出名、都好熟悉嘅師傅鮮，都係食甜品嘅。咁喺正面上咗一層咧，就一間類似無點樂一啲遊戲嘅地方，咁啊好適合啲小朋友啊咁樣過嚟玩嘅。咁樣譬如咧，如果大家要去工商銀行開戶啊，辦理一啲業務啊嗰啲咁樣嘅，咁喺寶能柯斯同南館亦都有工商銀行嘅分行喺度嘅。咁樣佢呢度有個辦公時間啊嗰啲，大家亦都可以參考下。就係嗰條行人天橋啦，咁啊喺南館影翻過去通往北館嘅方向啦。咁喺南館嘅頂層咧，咁亦都有一間好出名做呢個足療按摩嘅學長工喺度嘅。咁望到佢嘅環境幾乾淨、幾清幽嘅。咁樣咧喺頂層咧，咁條路嗰度咧都畫到一啲類似一啲馬路嘅一啲咁樣嘅設施啦，就俾小朋友玩嘅，咁樣都幾特別。咁樣落嚟咧，地下一層咧，咁就有一間好出名嘅，個個香港人幾乎都識嘅大家樂啦。咁樣佢嘅餐牌，睇會唔會同香港價錢有啲咩唔同咧？咁呢個就係深圳大家樂嘅餐牌。咁樣咧，呢度有間我最經常食嘅福田稻香啦，好多時同朋友上嚟食飯咧，都會嚟呢度食嘅。咁望入去個環境咧，幾明亮、寬敞、清潔。咁另外可以望下佢嘅餐牌啦，咁樣價錢亦都好平、好合理，尤其是佢嘅蒸水蛋啊，嗰個沙鍋飯啊、牛腩等等咧都係招牌菜。咁樣咧，呢度另外一間環味館咧，亦都係經常食嘅。咁樣佢呢度嘅米線啊，同埋一啲小菜咧都好抵食嘅。咁特別嘅飯同米線啦，你點完之後咧，咁唔夠咧係可以免費續添嘅。咁非常之抵食，味道亦都唔錯。咁樣對面亦都有一間老碗匯啦。咁老碗匯雖然亦都係連鎖，但亦都係相對 OK 唔錯嘅。象山酥軟嘅麵包咧，亦都好出名嘅。咁樣呢度啦，中意食下披薩啊嗰啲咁樣嘅話，亦都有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嘅披薩咧個價錢相對亦都係比較貴少少。咁呢度咧，亦都有一間食江西嘅粉麵嘅啦。咁價錢咧亦都可以嘅。意見小麵啦，咁呢度亦都會有嘅。跟住隔離咧有間雞
大佛南食湖南嘢嘅。咁價錢亦都唔錯 ，OK 嘅，唔會好貴。咁可以睇下咯。咁咧，另外呢度新開咗一間啦，食呢個牛肉麵嘅居恩炸牛肉麵嚇。咁有時間都係嚟試下，新開嘅未試過。跟住隔離啦，呢度食餃子嘅喜德家啦嚇。咁亦都好出名嘅。喺喜德家嘅隔離啦，就有間 KFC 嘅。咁而喺 KFC 行出去啦 ，KFC 行出去啦，就係呢個地鐵站嚟嘅。咁而呢個咧，就係呢個海悅站嘅 A 出口。咁一出嚟咧，就會係呢個南館噶啦。咁另外隔離亦都有個出口咧，就係直接通去北館嘅。咁如果大家搭地鐵過嚟寶林柯斯停嘅話咧，咁亦都可以嘅。咁就係2號線海悅站 A 出口。咁就 A 出口呢度一上嚟就係南館噶啦。咁樣咧，喺 A 出口一上嚟咧，就會見到兩間食雞嘅，一間大家好出名嘅都知道嘅肯德基 KFC。咁另外一間食雞嘅話咧，就係老香雞嘅。咁老香雞嘅話咧，咁我就會形容佢係一個深圳嘅兩餸飯啦。咁可以睇下佢嘅餐牌啦，佢嘅價錢咧都係接近香港兩餸飯價錢咯，咁質素亦都係接近香港兩餸飯嘅質素嘅。咁望到佢啦，佢有啲燉湯嗰啲，咁我覺得佢成間店咧最值得可以試嘅就係個燉湯啦，其他都係兩餸飯質素普普通通啦。不過嘅話，一個次優勝就係平啦。果然好特別啊！平時見揸公仔咧就多啦，竹魚咧都有嘅。咁呢度咧佢可以買個魚筒，3蚊一個，3個幣一個嘅。跟住咧就咁樣撈魚嘅可以，幾特別。咁除咗魚咧，仲有龜嘅，做烏龜嘅。咁樣咧喺呢個寶林柯斯停北館呢邊，咁 DJI 旁邊呢間 coffee shop 咧，個環境幾舒服，幾光猛，咁同埋佢嘅咖啡果茶呢啲都唔錯。咁而我今次咧就點咗杯芒果鳳梨冰茶嘅，咁樣原價咧佢36蚊，而家有個用咗優惠券嘅折扣之後咧，咁只係24蚊左右嘅啫，咁非常之抵。好啦，咁我杯芒果鳳梨冰茶咧到咗啦，望落咧都幾靚仔，面頭有片檸檬咁樣喺度嘅。咁我等陣試下先。好啦，咁啱啱試咗一啖之後咧，咁夏天30幾度飲呢杯冰凍嘅芒果鳳梨茶咧，非常之透心啦，酸酸甜甜咁樣，非常之開胃。咁下次你哋過嚟咧，亦都係值得去試。同埋咧，佢嗰個芒果鳳梨嘅味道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夾啦，又唔會話搶味，亦都唔會話各自嘅味咧去打交咁樣嘅，混合得好好，好好飲，好值得試嘅。咁呢個2號線海悅站 B 出口啦 ，B 出口一出嚟咧，旁邊有一個好得意嘅叫做失物認領嘅寄存嘅櫃喺度嘅。咁我哋望翻過嚟呢邊咧，就可以望到成座寶林柯斯停噶啦。咁呢個就係北館嚟嘅，喺 B 出口一出嚟咧就係北館。咁樣直行咧，直望嘅話咧，咁就有呢個嘅Starbucks 啦，星巴克，跟住隔離咧仲有喜茶麥當勞咁樣嘅。
咁如果大家要過嚟北盤咧，就唔需要喺 A 出口去南盤再穿過嚟北盤，就直接嚟 B 出口咁就可以噶啦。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就到呢度啦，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